七一红日，有人留港消费，有人就拣北上度假。一朝早，东铁线往落马洲同罗湖方向的列车月台人逼人，车厢都逼到转不到身。来到福田口岸，一样人山人海。今时今日过关已经不需要填俗称黑马的健康申报表，不过就算是这样都要预半个钟，比起端午节假期那阵仲耐，可想而知有多少人涌过关。而就近皇岗口岸的卓越中心是近年的旅客热点，过完关来这里吃晏就啱啱好了。暂时有没有即想吃些什么？可能都是香港没有的东西，是啦，都是體驗一下咁樣。有咩鋪頭咧？可能一啲比較有主題性嘅餐廳咁樣，即係可能一啲內地嘅餐廳，佢會比較裝修可能比較靚啲，或者一啲服務都比較好啲。即係去邊度旅遊都見到香港人咁樣，即係不過禮拜六日，即係如果上得嚟嘅都係大部分都係香港人，我自己覺得。開關之後，我諗五次咯。差不多。有冇飲後面嗰間喜茶？我而家等緊。等緊啊！等緊我打。即係點解？其實香港都有喜茶，我想知道香港啲喜茶係咩。冇噶，行過食完嘢咪飲下咯，就係咁解啫，冇乜特別。亦都有人話疫情三年冇嚟過深圳，發現呢度已經變咗唔少，感覺好新鮮。